Yvonne，為咗你，就算幾辛苦，我都一定要行得返。我怕呀。小心。干嘛呢？哎，好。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天啊！喂，怎么会吵架？别呀！哎，真係冇嘢。哎呀，去嗰度啊！哎呀，你有啲水先。係，我得。多唔多啊？多啊，得唔得試下？哎，哥，唔好玩啦，好衰啊！好玩啊，嚟啊，落嚟啊！送俾你噶。咩嚟噶？咁醜樣噶？如果啦，我諗你都口渴噶啦，飲啖嘢先啦。好啊。點解你自己唔飲啊？冇啊，頭先啱啱嗰個士多話買電最後一包，你飲啦。我唔信啊，你估話？俾你飲啦。好啊，係咪飲啊？歡姨啊，幫佢抌咗佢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多事啊？如果你係想放棄嘅，冇人可以幫到你嘅。你係咪成世都想瞓你張床嘅？定仔都唔可以企翻起身做人啊？要好翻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啊，一次唔得咪兩次咯，兩次唔得就試多幾次。最緊要嘅就係唔好俾壓力自己，唔好放棄，亦都唔好心急。